第一個5年實踐維護國家安全，有完善體系擊破社會動盪不安嘅謊言，堅持發展內亂外通每個方面，法治依然係金漆招牌啦。當然平安喜樂，每個人都向往重振東方之珠嘅目標，唔再只得仰望。邊一個守護神努力守護700萬人，就係5個字：一法安香港。國安法帶動咗香港一個經濟啦、海外嘅市場啦，同埋社會嘅繁榮，係一個好好嘅強心針咯。國安法其實係對香港係一個好正面，亦都係好保護到我哋人權、言論自由嘅一個法案咯。咁我哋有好多嘅自由度去做我哋自己想做嘅事情啦。咁我自己係中文科老師，咁我就更加希望做到一啲中華文化嘅活動啊，或者係推廣咁樣樣。5年前就係好難返到屋企嘅時間嚟，其實係因為我自己跳舞嗰度就喺旺角啦咁樣樣。咁但係講師就係旺角一落街就哇！咁但係5年後就係可能就算我練到好夜都好，我都仲可以返到自己屋企，同埋都多返好多宵夜食。都會四方來財，國際嘅地位上面其實都係有提升到，因為啲品牌越嚟越多嚟到香港，鋪頭越開越多，或者係佢哋分店越開越多啦。喂，4梗係四通八達啦，而家其實港車係北上真係好方便。4咧，我反而會諗到喺4圍定疆上面，咁疆就係指疆土嘅嗰個疆啦。喺4面都會有一個即係好安穩嘅感覺，就可以發展。我哋嘅人才啦，四方八面咁樣嚟啦。咁嘅 OK 啦，即係有係國安法之後，市民個生活狀態都係 OK 咗。咁所以呢個法例一出嘅話咧，其實係令到社會立刻止暴制亂。警方亦都做咗好多工作，對於社會個安寧係充滿翻個信心。咁啊，我係一個3胞胎嘅爸爸啦。咁正值咧，我3個小朋友咧都係2019年咧就社會運動期間出世嘅。咁當其時咧個心情咧都好忐忑嘅，好怕、好憂慮。究竟佢哋嚟緊，究竟喺香港度，我應該用一個咩嘅教育方式？慶幸啦，咁國安法及時就出台啦。街頭上面好混亂嘅情況變翻，我而家可以喺紅館上面去演出啦。我會揀2嘅，因為2咧呢個手勢咧係代表 victory。我覺得我哋嘅社會真係有一個好大嘅變化，因為而家我哋香港再唔會有一啲好似之前咁樣嘅暴亂。然之後可以由亂到治，然之後再去到由治及興。但係有咗國安法之後咧，佢就咁即係啲網絡經過過濾咗，真實咗好多。大家遵守法例咧，原來其實1+1都可以等於2嘅。我哋去吸收內地嘅嗰啲經驗啊，又容易咗啦。容易咗，係啊，所有嘅可能喺我嘅教學上做我哋自己崗位嘅工作都會容易咗好多。一個領土咯，係一個啟示咯，即係呢5年過去，即係有好多世界各地嘅戰爭發生，祖國嘅一個靠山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。我係教書嘅，係啦，咁而家我會覺得咧，其實學校可以好純粹做翻一件事，咁就係咧專注喺學術上，專注去上堂。都估唔到一部法律有咁嘅威力，一錘定音嘅作用啦。5週年國安法喎，嘅5週年啦，係得益於國安法嘅一個成立。慶幸啦，係啊，其實真係國家安全真係唔容易嘅。點啊？咁你 B5 啦。